Hello，天日今日見到你，整咩？今日要整升降機啊，係自動升降機我整完呢個我整得到。不過今日呢個升降機點解冇入？呢個係木板。今日玩呢個升降機好玩。首先撳呢個掣叫升降機落去，呢度有個門啊，係打開。看布件咪就係哈哈，布件。你看。唔係啊，呢個布件咪你拎咗去住。等佢，好好玩，好好玩。加上上係2樓啊，呢個升降機係好。我哋咪真係坐喺度咁啊！拜拜。